咁上一條片咧，我就講咗脈輪同埋水晶之間嘅關係。咁今次我就詳細講下每一個脈輪到底對我哋有咩影響，同埋相對應係咩類型嘅水晶咧。首先咧，我要再三強調脈輪點解咁重要咧？因為脈輪係可以將我哋個人嘅能量頻率轉化為我哋自己嘅一啲感受啦、情緒啦，同埋亦都直接影響咗我哋嘅健康同埋行為嘅。咁我哋嘅行為點樣投射出去，就自然會吸到啲乜嘢回饋翻嚟㗎啦。咁所以咧，其實脈輪同埋能量呢一樣嘢咧，係會直接影響咗我哋嘅生活嘅。好啦，咁有7個脈輪啦，咁我哋就由底下嘅脈輪慢慢開始講上去。咁今次我想講第一個，亦都係非常重要嘅一個脈輪，就係海底輪，英文 Root Chakra 啦。咁呢個脈輪嘅位置咧，就係喺我哋脊椎最底部嘅呢個位置。海底輪咧係代表住我哋同呢個世界嘅連接，係代表住我哋對我哋嘅生命啦，同埋存在嘅一種意識嚟嘅，生存嘅本能啦，我哋嘅安全感、物質基礎同埋我哋嘅生命力。但當你呢個脈輪阻塞嘅時候咧，你就會發現自己成日都有一種好緊張啦、好不安嘅情緒，或者好抑鬱嘅情緒啦。對你嘅生活係好冇安全感，感覺到係好迷茫嘅，好焦慮、好攰，對你嘅生活又冇乜太大嘅熱情同埋行動力嘅。甚至乎咧，如果一個人嘅海底輪嘅狀態唔好嘅話咧，佢會同呢個世界嘅認同感係會脫離嘅。脫離嘅意思係甚至乎佢唔會太過珍惜同埋尊重生命咯。咁想海底輪活躍嘅話咧，我哋可以多啲接地。多啲曬下太陽啦，食一啲天然嘅嘢啦，赤腳去行下，摸下樹，接觸多啲大自然。咁而海底輪發出嘅光譜咧，就係屬於深紅色至黑色。咁所以如果我哋想揾相對應嘅水晶幫助嘅話咧，我哋可以揀一啲深紅色，例如係石榴石啦。石榴石可以幫助我哋揾翻我哋對生活嘅熱情啦。茶晶可以穩定我哋嘅情緒啦，或者係黑色，例如係黑碧璽啊、黑曜石啊，可以幫助我哋釋放我哋嘅負能量。都可以揀一啲金屬礦，例如係赤鐵礦咁樣。咁呢一啲水晶咧都可以幫助我哋穩定我哋自身嘅能量，令到我哋嘅情緒啦、思維啦，唔好太容易受外間影響。例如唔好太容易受一啲別人嘅説話啦，或者人哋對你做嘅嘢，而又好影響到你情緒。咁所以其實咧，海底輪咧就好似一棵樹嘅根部咁樣。如果我哋嘅海底輪狀態係好嘅話咧，我哋係應該食得好、瞓得好，同埋去得好嘅。因為海底輪咧同我哋嘅排泄系統有直接關係嘅。我哋個人咧喺存在呢個世界上咧，會揾到自己嘅價值啦，揾到自己嘅熱情啦。好啦，咁今日講到呢度，下一次咧我哋再詳細地講其他脈輪啦。好啦，拜拜。